其實咧，我哋潛意識嘅賞罰機制咧，佢做一啲事就係所謂嘅賞罰咩咧？就係譬如罰啦，罰就最多時喺你身體出毛病。係啊，當你身體出毛病嘅時候，嗰個其實就已經係一個懲罰，都唔計其他嘢其實。連環殺人犯會身體唔健康。唔係必然關係，但係咧佢唔係淨係單純講緊身體嘅，即係嗰個健康嘅問題。佢可能你哋會講能量嗰樣嘢啦，咁比較抽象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可能講譬如情緒、心理啊各方面，其實都會有失衡嘅情況咯。如果我哋相信我哋嘅潛意識係有賞罰機制嘅話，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而唔會幸免到嘅。而好得意係人類咧係。其實咧，動物咧係求生本能係好強噶嘛。人類咧，與此同時咧，除咗求生本能，都有求死嘅本能。人類好得意嘅，咁響幾時會觸發到呢樣嘢咧？就係因為某程度上可能係你做咗某啲嘢，然後自我懲罰機制會出現咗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潛意識係想我哋變得越嚟越好，想我哋求生嘅。咁但係當賞罰機制出現咗之後，你就裡面會好多扭曲。你就會距離你原先嘅嗰個所謂人類嗰個標準，你就會越嚟越遠。可能好獸性嘅，或者係個人好暴戾之類嗰啲。但係呢個唔係潛意識覺得係啱嘢嚟，即係唔係佢想要嘅嘢嚟嘅。不過因為你做咗嗰啲嘢，所以就有呢一件事發生。當然呢個係一個好深嘅課題。